Hello，咁多位，又歡迎嚟到細佬呢個買賣二手錶嘅頻道。啱啱放咗個 long weekend 嘅長假期，相信大家都好開心噶啦。咁就呢一集咧就會介紹呢個一金就七講俾大家嘅，希望大家會中意。第一隻寶珀嘅利文系列嘅一個 Annual Canada 全力嘅月相自動錶嚟嘅。個型號或者講住先啦。2763。陣間詳細型號咧就喺價錢嗰度就會寫出嚟噶啦。一個38mm 嘅白面嘅錶嚟嘅。就其實呢塊白面咧就應該係有少少瓷，應該係用瓷質做嘅，因為你望落咧就見到咧就有少少咧陶瓷咁嘅感覺嘅。其實當然唔係啦。就39咧就係一個羅馬數字啦。一個日曆嘅，有支紅頭喺度嘅。要月相啦，因為呢隻係舊款嚟嘅。所以個月相嗰度咧就冇啲人面笑哈哈嘅 logo 嘅，即係個標誌嘅。因為呢啲舊款業嚟咁樣。呢個就係呢個星期啦，呢個就係月份。就到時交咧就全部篤呢啲窿位就得噶啦。越大即係越大越細咧，佢就唔識分嘅。細月份嗰時你篤一下個日曆咧，佢就跳一格咧，跟住個月份都會喐埋噶啦。一個物底嘅設計。一條原裝嘅鱷魚皮皮帶啦，都有掂住90%噶啦。因為係舊款嘅，所以係針扣嚟嘅。如果再後期啲嗰啲咧，就全部都係呢個接扣嚟嘅。一個6763嘅自動機芯，100個鐘頭嘅 power reserve，其實大家夠使噶啦。操作簡單啫，鎖把嚟嘅，扭出嚟咧，就咁得一格嘅啫。校時間，其餘嗰啲咧就全部篤窿校嘅啫。就呢隻錶咧就整體咧，都有90%㗎，都幾新下嘅。就係齋錶一隻就賣31,800。就上水就係咁樣㗎啦。可能針扣關係咧，有時咧有啲朋友手勢咧接扣咧就反而咧佢戴得唔舒服。針扣嚟講咧，最好啦。大家就可以校邊個位，就可以篤邊個位戴上手嘅，就會 fit 好多㗎啦。呢隻 Panerai 嘅 Submersible，Panerai 裏邊咧嘅潛水嘅款嚟嘅。就型號就 PAM 2973 4個字嘅，係新款嚟嘅。就一個42mm 嘅鋼殼嘅細3針日曆嘅自動錶嚟嘅。一個黑邊啦，配咗啲藍色嘅字嘅。Submersible 啦，300米潛水字樣。同埋呢個細3針咧就係呢個90時位嘅。單向嘅外圈，潛水錶一般都係咁樣噶啦，就唔會雙向嘅。一個物底嘅設計啦。就一個900 72個鐘頭 power reserve 嘅機芯嚟嘅。就有一條原裝嘅紅色幾 sharp 繩下嘅膠帶，一個大嘅接扣啦。呢隻錶咧操作簡單啫，拉出嚟半格，快條日曆拉晒出嚟就咁校時間就 OK 噶啦。呢隻錶係全套嘅，就2024年嘅10月，有8年保養。呢隻錶咧另外再跟多2條帶嘅，一條膠帶，一條尼龍帶。潛水錶基本上就唔會配皮帶嘅，係配膠帶或者尼龍帶嗰啲，即係嗰啲唔會話即係線水嗰啲啦，即係唔會話嗰啲一濕就冧嗰啲帶嚟嘅。呢隻錶咧而家咧就仲賣緊嘅，公價咧就係74,500。而家呢隻咧基本上全新嘅二手嚟嘅，好新淨好新淨，掂住都有90%半啦，保守少少。就賣46,800，即係大概嘅62折咁上下啦。Panerai 嘅潛水錶，仲要咁細隻42mm嘅咧，其實咧佢自己個款咧都出得唔多嘅，所以街外邊咧都係較為細 size 嘅潛水錶係會少啲嘅。第三隻勞力士啦，其實都較為少做勞力士噶啦，而家就基本上全部都係做出邊嗰啲雜牌嗰啲錶噶啦。型號126610 LV，其實唔使多介紹噶啦，好多朋友咧分分鐘仲熟過我。就直接啲啦，就2024年嘅6月錶5年保養，有白牌齊格係10,6,800，即係106800。其實都唔使帶張手俾大家睇噶啦，大家都應該好清楚噶啦。如果有興趣嘅就可以 WhatsApp 下我先。第四隻都係寶珀，利文嘅系列型號咧2150，陣間會詳細型號咧會寫喺價錢嗰邊噶啦。就一個大3針大日曆嘅設計嚟嘅，呢個係利文嚟講咧屬於超薄嘅款嚟嘅，係啦，相信大家都知噶啦，利文咧有個寶珀嘅 logo 喺度嘅。就呢隻咧就的確咧屬於佢嘅超薄款嚟嘅。一個
黑面，咁啊其實黑唔晒嘅，有少少帶灰嘅。咁啊大3針啦，咁啊大日曆就喺6點鐘。咁呢個大日曆咧就2級嘅，依邊高啊依邊低咁樣啦。咁啊其實都係一個設計嘅一種嚟嘅啫。咁就一個咁啊透底嘅，咁啊6850自動機芯，咁啊其實就係改 FP1151嘅72個鐘頭嘅 Power Reserve。咁啊一個咁啊金妥嚟嘅呢個，咁就一條後配嘅鉸魚皮帶啦，咁啊一個針扣，咁啊操作簡單嘅啫，咁啊鎖把嚟嘅，咁啊扭出嚟，咁啊然之後咧就即係半格就係呢個快條日曆拉晒出嚟咧，就係呢個較時間嘅，到時 cut 翻埋擰翻去就 OK 噶啦。咁啊呢隻錶咧就係齋錶一隻，就賣28,800，上個手就係咁樣啦，38mm。咁啊其實隻錶咧望落去咧，又唔好似 dress watch 咁樣嘅，咁啊佢可能咧就係大少少咧，咁啊運動型嘅款咁樣嘅。咁啊其實呢隻錶咧，咁啊出邊咧就唔多見嘅。咁啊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就可以 WhatsApp 我。第5隻咁啊 JLC 積架嘅呢個 Master Ultra Thin，咁就型號就 Q145242，咁啊一個超薄嘅玫瑰金2針嘅上鏈錶嚟嘅。咁就一個奶白色嘅錶面啦，即係錶盤啦。咁啊，呢啲 index 啊同埋啲針咧，我都相信應該係玫瑰金嚟嘅。咁啊，啲針咧就係呢個叫貴妃指針啊，即係貴妃，因為針係好多款噶嘛。咁啊，呢款就叫貴妃針咁樣嘅。咁係一個透底嘅，咁啊 Master Control 嘅1000嘅機芯嚟嘅。咁啊4嚿機芯，咁啊上足鏈就係 Power Reserve 咧就係35個鐘頭。咁就一條原裝嘅9成幾嘅帶，咁啊一個原裝嘅呢個針嘅玫瑰金扣啦。咁啊其實呢個錶大家打出俾大家睇下。咁啊其實咧呢個超薄機芯咧，咁啊其實咧喺我上網查過啦。咁啊呢個超薄機芯咧，全世界嘅機芯嚟講咧，都係屬於數一數二嘅超薄嚟講啊。咁就好簡單嘅啫。咁啊唔係鎖把嚟嘅，咁啊拉出嚟就咁校時間 cut 翻嚟就得㗎啦。咁就記住喎，因為呢啲斯文錶咧，咁啊防水性能麻麻地嘅啫。咁就呢隻咧就係齋錶一隻，就賣36,800。咁啊話就話34mm，咁啊其實戴上手咧就唔係想像中咁細嘅。咁啊加上咧佢係超薄嘅關係咧，咁啊其實戴上嚟咧都好舒服下嘅。咁啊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就可以 WhatsApp 下我先。第6隻咁啊帕馬強尼嘅加大裝嘅卡帕嚟嘅，咁啊個型號就 PF013474，咁就 size 咧最大個 size 嚟嘅34×47，咁啊可以陣間戴上手俾大家睇睇嘅。一個奶白色嘅錶面啦，咁啊雙數就係呢個阿拉伯數目字，咁啊呢度咧就係3張位嚟嘅，咁啊一個線型嘅日曆槍，咁啊帕馬強尼咧，咁啊好多時咧呢一個系列咧都會係個日曆咧都係咁樣設計咁樣嘅。水滴型嘅錶殼啦，咁啊相信大家都清楚㗎啦。咁啊一個透底嘅自動機芯，咁啊 PF331，咁啊 Power Reserve 咧55個鐘頭左右啦。咁啊一條原裝嘅 Hermes 嘅帶嚟嘅，咁啊8成領啦，咁啊8成半咁上下啦。咁啊裏邊咁其實係污糟啲嘅啫，咁啊可能係啲扣位咧呃到嘅啫。咁就成隻錶，即係錶帶咧牛皮嚟嘅，咁啊整體都冇問題嘅。咁啊一個撳掣開嘅一個接扣啦，咁一撳呢個掣，咁啊開出嚟咧就箍住條皮帶咧就可以戴到噶啦。咁就好簡單嘅啫。咁啊唔係鎖把嚟嘅，咁啊操作咁半格咧就係快條日曆噶啦。咁啊拉晒出嚟就咁校個時間 cut 翻埋就 OK 噶啦。咁啊呢隻錶咧，咁啊整體嚟講咧都掂住有9成嘅。咁啊齋錶一隻就賣32,800，上個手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啊其實都唔係好大嘅隻錶，因為可能咧戴上手咧咁腳仔咧咁啊彎咗落去咧，咁啊都幾貼手下嘅，就唔會話有嗰啲拱手拱腳嗰啲咁感覺嘅。咁啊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就可以 WhatsApp 下我。一隻咁啊 Gasuti 嘅 Selenita 系列，咁啊參員系列啦，咁就3944041204 39mm 嘅鋼嘅呢個大3針日曆月相 Power Reserve 錶嚟嘅。咁就介紹先啦。咁就一個奶白色嘅銀銀地嘅錶面咁樣啦。咁啊呢個2時至3時咧，呢個就係 Power Reserve 嘅 indicator 嚟嘅。咁啊上足鏈咧就可以行40個鐘。
咁啊，月相咧就喺呢個10點至11點位啦。咁啊，大日個日曆咁啊唔係大日曆嚟嘅，咁啊只不過呢度咧下邊咧係個放大鏡咁樣嘅，咁啊所以望落咧就以為係大日曆，咁啊其實唔係嘅，係一個大三針啦。咁啊呢個針秒針嘅針尾咧就有 Gasuti 主要嘅 logo 嚟嘅，咁就係一個透底嘅設計。咁啊3944嘅機芯，咁啊 Power Reserve 咧就大概咧就40個鐘頭到啦。咁啊塊面嗰度已經顯示咗㗎啦。咁啊金邊陀啦，咁啊金 logo， 咁啊一條後配嘅，咁啊鱷魚皮嘅皮帶，咁就有一個舊款嘅，因為呢個停咗產㗎啦，呢啲一定係舊款嘅呢個撳掣開嘅，咁啊蝴蝶扣，咁就個錶帶嗰度咧，咁呢度呢個位咧俾你開咗之後塞個窿落去就拍翻落去咁樣嘅，咁就呢隻錶咧，咁啊整體嚟講咧都有成9成嘅，係啊，仲有呢個位咧就係呢個篤嗰個校嗰個月相啊，單獨校嘅。咁啊，操作簡單，咁啊半格就係快跳壓力，拉晒出嚟校時間，吸翻埋就 OK 㗎啦。咁就呢隻錶咧，咁啊整體嚟講咧都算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啊以一隻接近20年，甚至乎超過20年嘅錶咧，咁啊保養得唔錯嘅。咁啊齋錶一隻就賣30800，跟進翻少少。咁啊頭先講錯咗鱷魚皮，呢條係牛皮皮帶嚟嘅。咁啊彈上手就係咁樣㗎啦，咁啊都 OK 啦。咁啊而家呢啲 Gasuti 有月相有 Power Reserve 嘅錶咧，咁啊其實呢個價錢咧，其實都算非常之抵玩㗎啦。第8隻咁啊寶珀利文嘅系列，咁啊 Reveal GMT， 咁啊呢隻錶咧較為複雜少少嘅，咁啊要慢慢講俾大家聽下。咁啊型號就2041，咁啊全個型號陣間會喺價錢嗰度咧，我會打埋落去嘅。咁就一個42mm 嘅全鈦嘅大三針自動嘅錶嚟嘅。咁啊塊錶面咧好似好複雜，咁我而家慢慢同大家講啦。呢個咧就係鬧錶嘅響鬧掣嚟嘅，咁啊即係而家咧本質上咧就真係 off 咗個鬧鐘㗎啦。咁啊到時呢粒掣咧你可以扭出嚟咧就撳咧，佢就開翻個鬧鐘啦。咁啊3點呢個位咧就係鬧鐘嗰個時間嚟嘅。咁啊呢個就係細三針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24小時啊 GMT 嘅顯示嚟嘅。咁啊呢一個咧就唔係呢個機芯，即係嗰個機芯走時咧嗰個 Power Reserve， 呢個係咧上鏈嗰個咁嘅 Power Reserve 嚟嘅。咁啊如果上齊嗰個鬧鐘鏈咧，佢就會撥到落去呢度咁樣㗎啦。咁一個透底嘅咁啊設計啦，咁啊一個1241，咁啊40鐘頭嗰個 Power Reserve 嘅機芯嚟嘅。咁啊其實呢個機芯咧就好複雜嘅。有成400個 component 嘅，即係有成400個配件咁樣嘅。咁啊一個有 logo 嘅錶帶啦，咁啊呢條帶咧都係鈦嚟嘅。咁就呢隻錶咧就係全部扭白嚟嘅。咁啊有少即係其實都係屬於運動錶嗰一款嚟㗎啦。咁就而家我唔試教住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師兄咧，咁啊可以落嚟睇睇。咁啊，我可以試下教一次俾你睇嘅。咁啊，或者講少少先啦。咁就呢個咧就係教嗰個時間嘅，呢個就係教嗰個鬧鐘時間。咁呢個就係一個開關掣。咁就呢度咧拉半格出嚟咧，行24先至會跳入嚟嘅啫。因為 GMT 通常咁嘅設計嘅。咁就拉埋出嚟咧，咁啊校時間，到時塞翻入去，咁啊上翻緊佢就 OK 㗎啦。咁就呢隻錶咧，咁啊齋錶一隻。就係賣62,800，咁啊胎嘅部分咧都冇崩冇成嘅，咁啊整體嚟講咧都 OK，咁啊條帶都好實淨下嘅，咁啊戴上手就係咁樣噶啦，咁啊非常之舒服，非常之輕啊，咁就呢隻錶咧，而家我戴咧就大概你預係18個 cm 度啦，咁啊仲有一格大格喺度嘅，咁啊頭先我度過，咁啊嗰一格咧有1.5 cm 嘅，咁啊即係話咧計埋上嚟咧，呢隻錶咧最盡咧唔好咁問啦。19個 cm 啦，咁啊粗少少手腕嘅朋友咧都可以戴到嘅，咁啊冇問題嘅。8隻錶都介紹完㗎啦，咁如果有興趣嘅師兄啊朋友嗰啲咁咧，就可以 WhatsApp 下我先嘅，咁就而家下邊嗰度咧就有我哋個鋪頭嘅地址㗎啦。咁就如果睇啱邊隻嘅，就可以 WhatsApp 下我先，因為始終係錄片嗰度咧有嗰個時間滯後㗎。咁我驚有時譬如賣咗咁就唔好意思啦。咁就如果大家想睇啲相先嘅都冇問題。咁我嘅條片嘅公司簡介嗰度咧就有我嗰個旋轉拍賣 Carousell 嗰個戶口嘅。咁啊裏邊平均每隻錶都有8-9張相嘅。咁啊大家可以慢慢睇。咁就如果有興趣嘅就可以聯絡一下我。呢集完，下集見。